你買俾一個小朋友嘅背囊嘅袋咧，其實唔會話掃晒所有款式出嚟啊嘛！你幾時見到一個即係小學生係逢星期一至五都唔同背囊換款啊？冇可能嘅。咁就變咗個家長就會好冷靜喺直播揀啱一款先至去買。而家係3月尾係啦，就照計就喺我哋亞洲華人嚟講咧，就冇理由會接到咁大單嘅。呢啲全部係歐洲復活節啲單係啦，咁啊真係誇張嘅。咁所以其實阿老闆娘咧，即係今次都幫手一齊做直播咧，就因為佢都覺得係即係香港開始好多人都識得貨啦。上次1月買完啲人嘅袋咧，都特登係回饋翻俾老闆娘。有陣時老闆咧，其實你唔好以為個個淨係想賺錢，其實有陣時咧，都聽到客人即係識貨咧，仲開心。1月去到3月尾做2個月時間咧，差唔多㗎啦。其實我哋唔可能話做得咁密啊，就算好數都唔應該做得咁密。點解咧？其實就係有段緩衝期，你都要俾啲顧客試用、感受下。咁同埋有陣時我都話直播最緊要係個稀有性同埋互動性係啦。你密住咁做冇乜意思嘅，啲人哋係即係唔係淨係不斷喺度同你消費，你就會生意好啊嘛。有陣時你都要有啲飢餓行銷啦，係咪？儲夠新款啦，先至做呢樣嘢。嗱，咁關於做時裝咧，我掌握嘅嘢又越嚟越多啦，係啦，即係除咗我哋今場叫做專場去介紹袋之外咧，其實我太太咧都一次過着晒紫色喺韓國嗰件 T 恤啦，最好賣嘅，同埋韓國最好着嗰對鞋啦，係啦，咁一次過做一個拼湊。嗱，做 fashion 咧，都知好多行家都會專做一啲專場嘅，例如專賣袋啦、專賣鞋啦、專賣衫啦，係啦，咁但係其實冇人係咁樣去買嘢㗎嘛。喺香港會唔會攞到啲大數據？喺之前韓國買得好，又拼湊得好，咁我哋就拼湊得越靚越啱格調。其實客人係一次過會買晒你啲嘢嘅。消費除咗係情緒帶動之外咧，大數據先至係最重要嘅，因為咧你贏唔到一個數據、一個統計學嘅，係做所有嘅事情咧都係關於一個統計學，做生意一個統計學，咁咪計到嗰條數，最好賣嘅嘢，亦都夾到係最靚嘅嘢。你嘅人性又喺度，數據喺度，其實你生意就會好噶啦。老闆娘頭先都話，哇，即係你哋賣袋賣得咁好，可唔可以幫我一個行家都係賣袋嘅？我話即管睇下啦，即係未必得嘅。咁佢攞咗個袋咧出嚟咧，就係嗰啲小學生嗰啲護脊背囊，係啦。咁佢問我，喂，直播可唔可以賣啊？咁我睇一睇咧，質量唔係差嘅，咁亦都好日本款啊。咁但係我都好直白咁同老闆講，直播咧其實係比較情緒帶動。好似我哋今場嘅袋咧，因為有好多唔同嘅款式，又有大大細細中袋，好容易令到佢一次過買晒。因為一次過買晒一定係最着數噶啦，係啦，即係其實係情緒帶動啦，即係抵啦，款式啱啦，買晒翻去先再算啦，係咪？咁呢啲就係一定係女性嗰種衝動主義講咗出嚟啦。同樣地係買一個對象係買俾小朋友護脊，就算有10幾款咧，佢嘅媽媽雖然係一個女性，但係佢會變得好理智。你買俾一個小朋友嘅背囊嘅袋咧，其實唔會話掃晒所有款式出嚟啊嘛。你幾時見到一個即係小學生係逢星期一至五都唔同背囊換款啊？冇可能嘅。咁就變咗個家長就會好冷靜喺直播揀啱一款先至去買。咁呢種咧就絕對不適合喺情緒帶動嘅直播去做啦。反而呢種咁講功能性嘅咧，我哋就會擺喺短片嗱。所以其實唔係直播所有嘢都可以帶動得到呢樣嘢，亦都希望老闆們明白，好冇？咁啊，等我一陣間大戰歌後同太太或者老闆娘咧喺度唱卡拉 OK 啦。